嚟到第七場嘅時間啦，呢場咧三板一六五零米，其實我覺得聽日尾嗰兩場咧都幾均勢嘅，因為咧各匹即係呢兩場加埋嗰24隻馬咧，唔算話好突出嘅，好多馬咧都係缺點多過優點嘅。而呢隻龍船啦，就搏佢而家有啲賠率啦，咁加緊嗰隻你協勝神區咧早飛咧，我哋睇住佢有10萬，即係有10萬個 win 飛打咗落去嘅，因為你睇嗰個 win 飛總額你就知㗎啦。咁啊龍船咧。咁啊，佢上一次咧走住一個直路嘅不利嘅場地裏邊肯追啦，咪叫做有翻啲嘅走勢咯，可以咁講。但係其實你左右隔離啊嘛，撇除前面嘅擁抱所愛，隔離嘅雞應傳奇啊、月影啊、玉馬妙星，其實都唔係好強嘅啫。不過今次賺一樣嘢就可能會跟翻前啲，而第七場咧就其實一場冇乜步速嘅賽事嚟㗎。咪希望呢啲轉倉馬減分比較多啲之後呢，可以搏到一隻嘅冷腳先得，至緊要。而另外少勇敢傳說，今次會賺多一樣嘢就係體力上嘅優勢啦。不過依往呢匹馬呢，就比較少打搭啲。不過埋門呢，我哋可以睇翻呢，即係而家唔播片啦，我哋可以睇翻呢馬會俾我哋嘅神貨片段呢，咁啊都可以見到呢，佢個朝頭早嘅走勢呢係唔差嘅。希望佢賺啲體力之後呢，繼續派個好檔位啊！成手告東尼嘅馬呢，今次呢都擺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喺右上角嘅呢、個馬房資料啊，即係練馬師出賽表同埋騎師出賽表嗰度睇到啦。告東尼今次環美公主好得威，咁啊都係呢啲牌面馬嚟嘅，咁啊睇下咪大手出擊啦。而第三選優馬嘅協勝神區，上一次過嚟谷草係都係唔錯噃，咁啊可能真係1800咧躝少嗰兩步咧，唔係好夠灌注力，咁啊俾馬過咗。重彈就亦都係有一啲嘅幫助啦。今次個檔位唔差之後呢，睇下高伯新亦都係咪連場可以出擊咯噃。咁啊冷門，即係而家佢唔係冷門啦，熱門呢就擺做配腳啦。咁啊第七場嘅選擇啦，揀咗呢係6號龍船、4號勇敢傳說同1號協勝神區。